事啦！俾啲掌聲呢兩隊，邊兩隊咧就係大埔旅遊，就呢個顏色我唔識點叫，對呢個逍遙小子強隊卡瓊琴，好難講喎，行色啦，好喎，行色，我話好啦。主隊就開波，就係大埔旅遊開波，就會面對住逍遙小子強。4強賽啦一樣，贏咗嘅就爭冠軍，輸咗嘅就會係爭季軍嘅。好唔好？哇！佢哋大開中門喎，卡奇旅遊大開中門喎。哎呦！好啦，咁啊講翻佢哋嘅戰績先啦。大埔旅遊咧就第一場就贏咗1-0 FA 嘅，而逍遙小子強咧頭先就係啦，踢咗一場好劇烈嘅比賽，對住新建報，憑住一個對手嘅錯誤，亦都一個好好嘅把握。就贏咗呢場波 ，OK， 好，球證吹咗係跳起咗。唔入啊！有今日真係有幾球咧，都係自己嘅失誤。好，出咗啦，出咗界。好啦，咁咧一陣間，咦，阿 Yoyo 你親自拎過去啊？好啊，多謝。咁咧一陣間季軍戰咧，其實呢場踢完就爭季軍啦，我哋有少少嘅 break 啦，就幾分鐘，等一間呢一場波球隊休息一陣嘅。9號啊，9番。犯規啦，防守或者係一點係吹進攻防守嘅，一攞波就揾隻手挨住個防守球員。好啦，如果我係教練，我
我要了解下呢隊逍遙小志強有幾強咧，我哋要留意佢哋踢法啦。大家研究下佢哋點樣踢，每一個球員佢嘅特色。顏色衫5號兩次犯規。哇！揼到。跟人啊，冇睇波啊！冇踩界啊！冇踩界啊！哇！你哋表演係完全地表演啊！大家隊友嘅企位啊、喐動啊，佢哋係好快嘅。跟人。係龍門球嚟嘅，球證應該睇到係啦，散咗聽到，我哋呢度都聽到散落。靚過一個突擊，交翻過嚟，再轉過嚟呢邊，4分，好哇！好忙啊，龍門。橙色我哋個龍門真係好犀利嘅。踢波就有來有往啊！呢啲叫做好。角球，第二個波一係第二個波。睇波啊！睇人啊！6秒嘅。好明顯呢一個犯規啦，大家都應該清楚啦。但係可能你喺正常嘅足球比賽裏面呢啲都係好正常嘅 contact。你求3米。心急啦，就攞咗個累積犯規啦，一個犯規。幾個好嘢？紀錄仲係0-0，時間仲有4分零鐘。哎呦！喂嚟了，哇！入唔到啊！俾啲杏色衫我哋好集中精神啊！杏色衫嘅後衞真係唔會放鬆你哋一把。係高波嘅，計咗係高波。喺後邊挨上去。邊個啊？睇唔到喎。好嘢啊！佢哋個控球。
都仲係0-0喎，小志強嗰個調動啊，睇下有冇機會唔需要射點球之下可以贏波。我係及到你俾佢。哇！同場接逼啊！佢哋起腳起咗好多球啊，但係都仲係每次都會生到嘅俾佢哋。銀色衫係哇，影到佢，引到佢哋犯規啊！對住呢隊強隊，佢哋採取嘅策略就係防守第一。哦，跑步咯！緊張。128藍衫兩塊。時間唔多啦，小志強。心急啦。哇！主呢個射手啊，哎呦，又中槍啦！今日球證2次中槍。會唔會進行我哋嘅點球決勝呢？哎呀，爭少少。最殘酷嘅決定啦，就係強隊都會落咗係啦，打和而家射點球麻煩嗰5位球員喺翻場中間先，係啦，5位強球員喺翻場中間，咁咧係射波先嘅就係逍遙小志強射先，射一球點球嘅，射呢條個守護員，後備嗰啲唔好入去啦，頭先喺在場嗰4位球員，逍遙小志強射先，啊，係只可以踏1步。話呢個阿女係射手嚟㗎噃，孖三間不得，好啦，大家集中精神睇下啦。5入，入啊！今日射得最靚嘅入球啊！佢1唔入啊，輸咗啦。佢呢個1唔入，輸咗。你講呢球？係啦，即時俾我啊嘛。喂，哇！入好喎！有信心射中間高波，一人一球射喎！第2球。又嚟個孖三，又嚟啦！你哋唔好諗喐，佢冇事啦。哎呀！哎呀，撞柱！又入球啊！第2位呢一個moment其實都幾緊張啊，要你出嚟射點球。
波。OK，放心啲。哇！接埋添啊，龍王，好，hold 住啊恭喜晒，hold 住啊！逍遙小志強咧就晉身決賽，而大埔旅遊咧就係會踢呢個季軍戰。我哋咧就休息，俾佢哋呢一隊波休息10分鐘，我哋特5就會開始進行季軍戰10分鐘，之後就去季軍戰啦。唔該晒，可以猜下波，但係呢邊就唔可以射波啦，好唔好？犀利，犀利都犀利嘅，犀利嘅。我嘅手仲你射咩？